原來好多人咧都唔知道咧，做器械嘅時候咧係要對應身材嘅喎。例如呢一部器械飛鳥咁啦，佢可以做到背嘅訓練啦，同時間佢反向嘅時候咧可以做到胸部嘅兩用嘅。但係要調教一啲嘢嘅喎。如果你想揸呢度同呢度嘅時候，究竟係調教啲咩咧？咁你會話係座位嘅高低嘅，因為如果你想揸呢度嘅時候咧，你個座位必須要升高到去個手臂喺肩水平嘅位置咧，咁去完成嘅。如果唔係咧，座位低咗嘅時候咧，咁你就變咗咁樣去做㗎啦，係咪嚇？但係呢個唔係重點喎，個重點咧就係原來係推同埋拉嘅分別喎，即係話嗰個方向咧就係向手背方向咧就係為之拉啦，向手心方向咧就為之推啦。OK， 仲有嘅就係呢一個 pad 係唔係較嗰個前後係等於我手個長度咧咁樣？而呢個臂可以喐嘅時候，咁咪唔關呢個 pad 事咯咁樣？唔係嘅，較呢個 pad 咧原來係對應身材嘅厚度個厚度係咩咧咁樣？原來咧就係我哋發力嘅時候咧有啲器械係線性操作嘅咁但係我哋人咧就做唔到線性操作嘅。點解咧？因為我哋要幾個關節、複合關節嘅活動咧，先至可以做成推同埋拉一啲線性嘅動作。如果唔係純粹單關節活動嘅時候咧，咁我哋只係能夠做到半圓形嘅操作嘅。咁呢部器械咧，原來就係半圓形㗎啦。咁我哋身材對應個器械嘅時候，要對應啲乜嘢咧？咁樣原來就係轉軸咁呢部機有咩轉軸咧？咁樣呢個唔係咁樣罰㗎咯，同埋呢啲咁嘅 setting 咧咁樣原來呢個轉軸咧就喺呢一度上邊喎原來好多人都唔知嘅呢個轉軸咧喺呢度嘅時候咧，原來呢個 pad 調教嘅咧就係你應該對應個膊頭向上邊啦佢呢個調教嘅就係你嘅身材個厚度，令到佢可以對到上面嘅時候咧，坐喺度嘅時候完成到呢一個飛鳥或者反向飛鳥嘅動作。OK， 如果你有興趣想知道更加多器材嘅 setting 用法點樣去做更加好嘅訓練OK。我哋咧已經有一本私房尖嘅秘笈係網頁版嚟嘅 ，OK， 附近有連結可以睇到噶啦。入邊包括咗咧10部器械啦，超過50個動作啦，仲有好多唔同嘅解釋影片同埋一啲嘅文字嘅解說嘅 ，OK 有興趣咧就揾下佢，撳入去睇下啦。